好似呢一個咁，我揀二手就係雙橋區啊嚇，即係而家所在呢個區嘅。咁啊，大多數7000。據説啊，社交媒體所講啊，講正宗咧就應該係呢度正宗啲，一碗齊晒。同埋呢個搭板腳好行，黃金海岸又要幾公里嘅啫嘛，幾分鐘啫嘛。唔係啊，佢呢度就係、嗱，我講我睇呢個啫嚇。嗱，呢個佢話Hello， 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啱啱好7點半。我咧突然間肚餓，咁啊唔忍得嘅，要佢落嚟食自助早餐。老婆咧就仲喺度瞓緊覺，咁啊去攞啲嘢食先。講清楚先，佢哋呢度咧都係華住會旗下嘅，咁難免咧會同全季酒店作對比嘅嚇。我哋去過全季咧，最滿意就係深圳嗰間啦。咁我認為咧，我住過咁多個酒店，能夠同深圳全季可以相提並論嘅話，只有呢一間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全季深圳福田全季係會更好嘅。睇咩食？首先咧會有啲當地特色嘅甜點喎，左邊有啲蘿蔔糕啊，選擇夠多啊。咁啊麵包啦、牛角包啦、葡撻啦都有，仲有佢哋呢個係牛油。我咧仲有呢啲焗咗嘅蔬菜，又或者一啲果汁。呢啲係炸物嚟嘅，雞蛋啦，邊咧仲有牛肉丸果條添，好勁啊！呢度咧係一啲蒸餃子啊，呢個咧都係蒸餃子嚟嘅。咁隔離咧呢度係有啲粥嘅，粥我就唔食啦嚇。仲有啲沙律係有肉嘅添，又或者啲蔬菜啊、水果咁樣。當然啦，咖啡肯定都係會有嘅，豆漿牛奶咯，唔夠深圳全季個面積咁大，但係咧亦都會有當地嘅特色美食啦。我話呢度咧係可以同深圳嘅全季對比咧，係有兩個早餐，咁偏中式喎。呢個我中意啊，佢哋嘅沙律咧係有雞胸肉啦。有青瓜啦、紅腰豆啦，之後咧我哋去過幾次全季都會有一種情況咧，就係嗰個牛油咧，佢係冇專門有一個餐具係挖佢出嚟嗰把刀咧，牛油刀啊。咁佢哋呢度咧係有配刀嘅，雖然唔係專門用呢把牛油刀，咁但係最起碼係有一把刀仔嘅，就唔係每一次咧我係用叉撩出嚟嘅。咁呢個係幾好啊！所以話咧，呢度係能夠同深圳福田個全季對比，喺我哋心目中係有道理嘅。嗱，咁我食咗嘢先，食完嘢之後咧就上房休息下，可能晏少少9點零鐘、10點鐘左右啦，就會同老婆出去行下廣濟橋啊，周圍睇下啲風景咁啦嚇。睇完之後咧，就大概12點鐘到就去食嗰個。琴日佢話好想去食嗰個餐廳，都係潮汕美食㗎啦，潮州美食㗎啦。Hello， 各位觀眾，而家係差唔多10點啦嚇。咁咧我哋原先就打算去旅遊景點嘅，但係咧突然間醒起有樣嘢未做，就未行市場。咁樓價未必會睇啊，到時睇情況啦。但係市場肯定要行嘅，同埋咧行市場唔係淨係行啊，我哋要買啲牛丸翻去啊。咁啊，老婆就話邊度啲牛肉丸靚啊，市場嗰啲應該都可以㗎啦嚇。市場嗰啲咪得啦嚇。呢個市場咧就係潮州呢度一個相對比較大嘅市場，就叫做城西市場，你講錯，叫豐春市場。咁啊，今日我哋中午食飯咧，應該都係去翻豐春嗰度食嘅飯店，係嘛？
好似係咁嘅名啊。琴日已經想去㗎啦，慢慢行到10點半到11點咪去食嘢咯。一嚟係賣菜嘅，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水果咧，就係我哋想行嗰個市場啊，或者喺前邊入去都得，其實係一樣嘅啫。嗱就係咁啊，最大啦應該係啦，應該算係最大。呢邊係賣光雞定係鴨啊？係啊，佢哋好中意食鴨㗎。鵝啊，獅頭鵝啊，中午可以試下喺嗰個餐廳嗰度。獅頭鵝又有啦，又有牛肉丸啊。夏子老三肉丸嗰條潮州人民對美食嘅理解咧，就確實係好有心得嘅嚇。廣東省內最識講識食嘅，廣州啦、順德啦、潮州。咁所以市場係特別精彩，能夠反映到當地風土人情嘅一個地方啊。仲有牛肉其實你都可以買啲嘅。係嘛？你有冰啊嘛，怕咩啫？呢度有肉丸，呢度好多種肉。係啊，有分咗唔同種類，有老闆娘攞緊出嚟啦。呢啲係豬。哦，呢個是肉丸。呢啲就唔係攞貨㗎咯喎，係嘛？係咪我唔知啊？哦，牛肉丸。牛肉丸。牛筋丸多少錢一斤啊？這個40塊一斤，這個50。40塊50塊。OK。幫我要這種一斤，呢啲要唔要啊？要啦，梗係要啲啦。這個也要一斤嘛？各要一斤。以後也可以看到。係老闆娘好開心，問我哋啲攝影機係做乜嘢嘅，但係又冇話好有戒心喎，幾好啊！有啲咧，我去有啲地方唔識嘅咧，一見到你攞部機出嚟咧，好惡㗎嚇，老闆娘唔會。俾錢，牛肉會唔會買啲咧？牛肉唔買啦，唔好啦。牛丸唔怕係。仲推薦我哋買啲粿條添，但奈何咧攞到翻廣州就唔好食㗎啦，冇辦法。牛肉丸嗱咁快買咗90蚊，牛筋丸40蚊買咗，牛肉丸買咗50蚊。佢唔係嗰種抽好真空嗰種咧，其實點講咧？如果你係要記嘅話咧，咁啊梗係嗰種好啦，呢種記唔到嘅，一定要抽到真空先記得㗎嘛。但係我總覺得嗰啲咧能夠食到好食嘅不多。我早排食過一次，就抽咗真空就好食嘅。希望今次好食啦。但係咧有個事情咧就係好食都好啦，有時候未必能夠翻得到嚟買啊嚇。有啲商戶咧佢係會有快遞服務，呢個係冇嘅。咁啊旅遊嘅精彩意義咧就係食過之後好食，下次再嚟先食得到，你冇辦法啊寄過去啊咁樣樣咯。就賣菜嘅半戶外部分啦，哇！同埋咧今日暴曬啊，又有個颱風吹過嚟，而家廣州咧已經黃色預警啦。不過咧應該喺睇緊呢條影片嘅時候咧，又有冷空氣到廣州，好涼爽嗰種嘅。大啊嚇，幾鬼大啊嚇！呢度只係冰山一角嚟嘅，佢好似分咗兩部分嘅，一個新一個舊。我哋而家行緊呢度係舊嗰部分嚟嘅。咁啊兩個地方咧，新同舊咧唔係黐埋一齊㗎。我都係根據地圖顯示嘅咋嚇。咁啊呢邊係賣菜，不過咧好多時候見到都唔會話有明碼實價嘅喎。嗱好多都係，但係因為我哋就算唔買咧，我哋都想知道價錢，因為之前去過萬達嗰度咧，咪睇過好貴嘅，喺揭陽嗰度啊，9蚊一斤番茄啊！呢度都應該唔平㗎。我哋琴日睇過嗰啲水果，不過唔知呢度點啊嚇。冬瓜呢度有少少似一個批發市場咁，即係清河市場咁嘅感覺啊，嗬！但係佢就唔可以開架車入嚟買嘅。先頭啊，好似喺外邊揾到停車位啫，即係路邊嗰啲咧，咁嗰啲係好平㗎。入嚟呢度停車10蚊一個鐘，啊！我睇見直逼廣州嘅價錢嚇，咁所以咧好彩停咗喺外邊。我話叔叔阿姨喺度買菜嘅，呢度啲苦瓜都靚，到600。同埋我一點好中意佢哋呢度咧，就係外來人口唔算話勁多，
佢哋至少會一開口咧就係講佢哋當地話㗎、潮州話㗎咁啊即使係同我哋都好啦都唔會話一開口就講普通話咁嘅咯。係居民區啦，前新路，但係反而我唔係見到好多人喺度飲茶、飲功夫茶喎，好多牛肉丸賣啊！老婆驚訝，會有一啲醬料嘅鋪頭，會唔會有啲潮汕特色嘅醬料咧？我見到泰國醬料啫，淨係嗱呢啲好啊！早餐店牛肉丸、牛肉湯一包一包，呢個係豬肉丸又有。我隔離咧呢度咧，佢哋咧係中意食鵝啊，都多過中意食雞嘅，我發現呢件事情係咁㗎。咁其實因為我哋試過㗎啦係冇問題，當然徵得佢同意。就係咧自助早餐嗰部分咧，老婆瞓晏咗冇去食，咁咧問過佢門口嗰個經理嘅前提之下咧，佢就會攞一個盒出嚟俾你，就話我唔喺度食啦，我要打包帶走咁啊。當然個前提就係佢同意啊。咁咧就攞有限的食物，咁啊老婆咧攞少少，攞咗個雞蛋，攞咗個酸牛奶，跟住攞咗啲水果，咁樣咁一盒嘅啫。咁啊，如果係真係坐低食啊，其實仲多過佢啦仲多過我哋攞走嗰啲啦。咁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以後，華住會旗下嗰啲酒店咧，你問過佢啊，佢話可以，你咧就打包少少酒喺路上食都得嘅。哇！好多賣果條啊、鮮餃啦，對面就賣肉㗎啦，市場大啊，同埋有好多不知名的美食啦，我係講唔出嘅。有果條啦，同埋呢種黃色嘅麵粗麵好食㗎，賣果條麵啦，同埋咧嗰啲糕咁嘅，佢哋叫果啊，即係切咗佢之後咧，攞啲醬料撈下咁嚟食咗咯，幾好嘅。咁啊牛肉丸我哋又買咗啦，我哋接落嚟咧就轉場行下水產啊呢啲，因為仲有其實後邊嘅行程咁啊買唔到啦。你出嚟旅行咧就係咁噶啦，你睇過該睇嘅睇完啦，有揸車就係咁嘅好處咯。我可能會睇下風景，又或者直接落惠州。不過我始終都係想試下你講嗰間係啊，就係呢度啫嘛。咁但係仲有1個鐘頭先開門嘅人哋。係啊，而家10點嗱，10點係咪？又準備再買啲牛肉丸啊！真係有排食啊！不過咧，呢啲擺喺雪櫃其實冇問題嘅。不過壞消息咧就係，琴日咧我哋咪話想去食白粥嘅，咁我揾到一間老婆上去，原來咧5點先開門。阿老闆娘喺後邊整緊肉丸。不如整一斤呢？係啊，好啊好啊，再要多1斤啊！另外仲有就係、如果大家喜歡買係你同老闆嘅事啊，唔關我事啊，你可以用呢個2維碼。咁好唔好食？好食就話俾大家聽，唔好食都話俾大家聽，真係同我冇任何關係嘅啲鋪頭咧睇怕都唔會使任何費用去營銷啊，花喺我身上傻嘅咩？有好多丸啊，老闆攞佢啲寶藏出嚟。牛肚丸啊，牛肚丸啊，即係佢都係買1斤咯，嗬。係啊。好啊好啊，有排食啦買依先，又再俾1粒熱嘅佢試下試食啦咁然之後阿老細就喺度包裝，咁樣嘅牛肉，右邊係牛肉，左邊嘅牛筋冇先頭嗰啲表面咁明白。就是這個牛肉，就是那個牛筋，我要這個。自己做好吃，我愛做好吃，你要買好吃，是吧？可以了，夠了。夠了。因為我們已經買過1斤就夠啊。夠了，我們也要買。老闆好想我哋再買多啲，45蚊。阿老細咧仲喺度真空包裝中。原來咧呢啲程度咧，咁樣嘅，咁樣抽，係，咁好啊可以擺得更耐啦。唔係啊，嗰間店唔做啊，夜晚先做啊。係啊，全部包好晒，佢仲要係有埋冰袋添。
最初我哋見到呢啲咁樣以為攞貨啊，其實唔係啊！嗱，老闆就喺面前筆，咁然之後抽真空寄俾我哋咯。至於呢度咧就賣水產嚟，有薄殼啦嚇，就係海瓜子，原來我哋都係而家先食啊嚇。潮汕呢邊好中意食薄殼，後邊一袋袋包住魷魚、墨魚啊、鹹水魚啊咁咯。好啦，嗱而家咧因為嗰間白粥店啊冇好夜先開啊，我哋先上翻車先，策劃一下下一步係點。咁我係想喺呢度食埋嘢，再行多陣先再過去大亞灣嘅。係啊，我哋計劃咗去大亞灣。而家太早啦，去大亞灣我覺得。不過咧，去嗰度咧都要3個鐘頭車。咁我哋可能再簡單輕輕食少少嘢。咁啊11點或者12點最遲就出發咯。係啊，魚飯，但係佢唔係啊，佢啲人買翻屋企自己食啊。仲有隻貓添咧，隻貓最開心啊！哎呀，你睇下，呢啲係雪藏魚，呢度係魚飯。嗱就係咁啊！老細喺度稱。呢度就係魚飯。係啊，你現場食唔到啊，你要翻去煲粥咁樣嚟食㗎。咩都有啊。後邊啊啲魚咯，呢個有醃蟹添，鹹膏蝦係啊。佢哋咧嗰啲蝦啊係會叫鹹蝦，即係其實生醃。琴日食呢個係嘛？食過啊，好啊，可惜。其實我想再食呢啲咧，就係我哋攞嘅水果咯。咁啊有啲橄欖啊，呢啲係咪叫橄欖？就有啲梨，我食過哈密瓜，都幾好嘅。試下呢一個，呢個係咩？好澀㗎。好澀。係啊。鹹嘅，醃過嘅。啊？係醃過㗎呢個，呢啲蘋果仔嚟嘅。佢話呢個唔係梨嚟嘅，佢話澀澀地，可能你食唔慣。食慣啦，食慣。好食，好食嚟㗎。醃製喎。係啊，潮汕呢邊咧，潮州唔好講潮汕，好多呢啲醃製嘅乾果㗎。當然呢個唔係乾果㗎，但係佢唔乾都有咁嘅味嘅。韭製啊。韭製。番茄我就唔識嘅，我試下呢個棗啊。甜到不得了啲棗。係咩？係啊。真係好甜。OK 嘅。又講下啲陽光玫瑰。仲有陽光玫瑰，鹹㗎嘛，嗰啲橄欖。哇！好食啊！橄欖。呢個酒店服務都幾好。唯一有詬病嘅就係房間細咗啲啦，但係因為可能客人比較多，又或者我上次係唔知點解送俾我嘅啫。送咩俾你？即係佢 upgrade 咯。自己都送嘢。仲有一樣嘢，呢個酒店咧得1個自助餐，真係奇怪。係啦，嗱，我哋去好多全季咧，嗰啲前台咧都係巧立名目送自助餐嘅。係啊，其實佢肯定係包嘅。係嘅。佢係含埋你住2個人，冇人俾1個自助餐咁肉酸，係咪？冇道理㗎！而且自助餐呢樣嘢要記住啊，食唔晒真係垃圾桶㗎咋嚇。不如大家開心啲，係咪？係咯。客人好多人係真係為咗自助餐住佢，係其中一個因素嚟嘅。咁但係呢度咧，琴日一 book 房嘅時候咧，就我哋問佢會唔會有2個自助餐，因為2個人喺前台啊嘛。佢話冇，佢話要老婆下載個 app 又要送一個金卡俾佢，點樣唔使錢㗎嚇。搞咗好耐。之前嗰2間就唔使下載嘅，係就直接話送嘅。呢間吉子咧就話要你下載。係啦，之前嗰啲全季咧去到咧就係佢話你走嗰陣幫我俾個好評啦咁即係巧立名目送俾你咯，係咪？咁啊，但係整體上都滿意嘅，空調又夠啦。仲有一樣少少微言嘅就係嗰個 WiFi 個上網好鬼慢，哇慢到非常。不過咧呢個前提係因為我要 upload 影片，咁如果唔係要 upload 影片咧，其實夠用嘅。不過呢啲連鎖酒店都係要睇地段，同埋都未必係間好嘅。同埋仲有呢個咧，其實地段係好好嘅。係啊，都要睇每一間具體嘅。佢停車又方便，
如果使入去裏邊嗰民宿咧，好難講停車啊。係啊，有停車唔使錢。如果你話住正式嗰啲大酒店咧，可能個大堂會靚啲咯。但係上到房咧就都未必嘅，就係咁樣咯。佢呢種酒店好啊，好喺啊，基本上都係一樣嘅啲格局啊，各種。不過最好係揀海邊嘅酒店啦。上次嗰間靚到揼啊！我哋今晚又住海邊酒店好嘛？終於經過多方考慮，實在揾唔到一間比較好嘅食魚飯嘅，咁只能呢個潮鎮滷味牛雜。上次我經過呢度嘅啦。終於我見到係第一步。不過都唔算話好多。但係我今次嚟見到3部，10零分鐘啊，帶老婆又嚟咗一個我喺潮州為數不多認識嘅地方啦。有房地產啊，但係冇寫幾錢咧。呢邊啲交投不是太旺盛啊，所以咧我哋都冇乜點講樓價。手機望望咯，好似呢一個咁，我揀二手就係雙橋區啊嚇，即係而家所在呢個區嘅。咁啊大多數7000，呢個哇成萬添。呢啲咧就未有裝修嘅5000幾蚊，但係咧就呢個唔錯啊，裝修就要使一嚿銀紙喎。宏天廣場梗係唔知喺邊啦，113平方米63萬。即係平均5000幾蚊咯，但係未有裝修，同埋咧佢呢邊咧同揭陽一樣啊，嗰啲樓盤好大啊，好似嗱呢個咁啊嚇，186平方米啊，條街咧又係另外一個遊客聚集地，不過咧就相比起嗰邊騎樓街啊牌坊街嗰邊咧，呢邊咧就安靜好多嘅，咁尤其咧即使到炎夏日啊，都唔會好辛苦咯。邊就有一個公園咁啊，可以入去行下。通常公園呢啲咧，我哋都唔行到中介，但係上邊係乜嘢都冇寫嘅。冇啊，咩都冇寫。反而茶葉要唔要買啲咧？唔買茶葉啊嘛。係，佢飲咗茶葉瞓唔到覺。琴晚幾點鐘瞓話？琴晚4點先瞓。係啊，我都唔知佢飲咗幾多茶。不過咧就係呢個啦，我之前食過㗎，咁啊可以唔錯。價錢稍貴啲啲咁多，阿老細現場喺度煮嘅。我今次咧就唔打算食，我推薦老婆食呢間，但係食唔食呢間咧唔知㗎嚇。呢個咧就叫做潮鎮滷味牛雜，就喺呢度。咁牛雜係咪我哋成日廣州所講嘅牛雜？其實有少少唔同嘅，佢其實就係一啲牛丸湯啊，有啲牛柏葉啊咁嗰啲咯，好濃牛味啊！早上7點鐘開門，就係呢個啦。個好處咧就係呢啲鋪頭啊，你唔使等餐廳咁樣，要等齊人啊，等夠鐘先有得食嘅。拉尾啊！係，真係最細嗰個拉尾，咁所以叫滷味，潮鎮滷味。口亦都唔係話用牛尾嚟做嘅骨湯啊。2樓，呢度環境好啊，就呢個啦。對面蛙艇仔咯，我哋聽日去蛙艇仔都得㗎，好有詩意啊！呢度。上次我嚟潮州咧就食隔離嗰檔，嗰檔心急咗。不過咧當時我睇隔離嗰檔咧都多人嘅，咁啊好唔好食咧？都好食。如果據説啊，社交媒體所講啊，講正宗咧，就應該係呢度正宗啲。我哋係雙丸啊！以我一個作為廣州人咧，我就分唔到邊啲正宗啦。我呢個靚啲喎。哦，嗱，我呢個咧全碗都係牛肉丸，幾誇張？唔係啊，梗係食牛肉丸㗎啦，幾誇張？呢個幾錢話？呢個係35蚊，係嘛？係。呢個咧就30蚊咋。佢咧有啲咩咧？有啲真係牛雜嚟嘅，有牛肚、牛柏葉、牛肉。咁啊呢個應該係肺嚟嘅，我估嘅咋嚇。撈亂下啦，你夾邊牛肉？撈亂下。咁同埋咧，我啊終於食到呢種麵啦嚇。2種麵我都好中意嘅，一個就係呢種闊條嘅，
另外一種咧有黃色嗰個我都好中意，哦，薑，南薑，嗯，呢個係南薑，上次整買過一次汕頭嗰度咧，又係用呢啲南薑。如果係天氣比較涼爽嘅時候咧，我建議食嗰間，因為點解咧？嗰間坐喺戶外，我係覺得會更有風味，一樣嘅其實。係一樣㗎。性價比呢度仲高，因為呢度大碗啲。舒服嘅。但係如果夏天好似今日熱到咁凄涼嘅咧，失落啊！其實我食起身兩間冇乜太大唔同嘅啫。嗰間咧就小店經營啊，兩夫妻。呢度咧就大店啲咁咯，咁遊客嘅話佢係啲麵少啲，都樣樣喜歡啦，其實係嘛？份量係一樣嘅，即係肉嘅份量係一樣，份量係一樣嘅，即係你係加多5蚊就多啲麵咁咯。因為我哋食飽飽呢餐，周圍行下就揸車過去大亞灣㗎啦嚇，要食豐富啲，又喺度表演嗰啲筷子功，咁樣食。嗱咁咪得咯，夾下咪斷咯。啲麵都幾有韌性，唔係嗰啲一夾就散晒嗰種。後邊咧全部都係遊客。今次嚟到潮州咧就其實同上次差唔多嘅嘅整個行程。正如我之前所講咧，嚟潮州遊玩嘅咧嘅項目，即係除非你好深入。要去逐間廟睇下佢嘅歷史，如果唔係嘅話，其實好似我哋咁嘅行程得。上次我都係咁嘅行程嘅啫，只不過調轉咗嚟做啫嘛。咩歷史啊？仲有嗰間古廟啊！哦，古廟，食翻呢啲美食嘅大體上都係咁。咧仲有韓公祠啦，未行嘅，同埋仲有，如果大家想時間深入啲啊，時間多啲咧，我建議你哋再去一個地方，條路叫做東興南路韓愈紀念館呢一帶咧，喺對面啊，過咗江嘅。咁咧喺呢度咧踩單車好有詩意，因為好多年之前我踩過一次。喺上邊咧又可以睇到一啲好靚嘅風景啦嚇，睇到喺個堤岸上邊踩單車又好正嘅。咁同埋咧仲有如果大家喜歡咧，我哋又不是太喜歡啊，行啲博物館，但係咧寺廟啊。韓文公祠都係好值得去嘅。咁如果你哋係冇揸車嘅話，咁啊打滴滴咧，其實就可以選擇呢一個路線啦。今朝食自助早餐嘅時候咧，我亦都遇到一班嚟自香港嘅觀眾啊，呢位先生佢都問咗我好多，咁其實我話我都唔係好識嘅啫。重點係咧係佢哋仲有其他行程咯。佢哋都係咁嚟玩。佢哋坐高鐵，佢哋好似話係其實最好係啱一部車就。係一部車4個人嘅，佢哋好似係。係啱好啊。咁啊啱啱咧，我哋架車離開酒店咧，佢哋係打滴滴車走。牛肉丸得唔得？先頭我食都唔知係牛筋丸定牛丸，點少少，千祈唔好點太多，要起啲味佢啫。真材實料啊！呢一款牛丸咧就亂過琴日晚黑我哋食嗰個，但係亂唔過揭陽嗰個，揭陽嗰個真係好好。呢個咧都唔差啊！我都係中意嘅。有好多唔同嘅理解嘅對於牛丸。呢邊啲牛肉丸牛味係夠濃，好濃嗰種。試下呢個。呢個係咩部位？佢真係咩部位都有。咁啊，以我水平，我梗係唔知咩部位。哇！呢嚿牛肉好嫩喎，你食唔食到啊？有一嚿牛肉好嫩，但得一嚿嘅。呢個好嫩。呢個係咪牛肺？牛心嚟啊！哦，牛心，全牛宴啊，一碗齊晒。同埋呢個豆瓣醬好鹹，少少就得，太多就浪費咗啲食物。睇嚟呢間都唔錯，係。咁同埋咧，今日咧其實係一個工作日嚟嘅。仲有我哋最初咧，又諗過周圍行下，揾個萬達廣場啊嗰啲行啦。呢度係冇萬達廣場，籌備中。
都係咩油喎？鐵羊油啊。係啊，嗰條好食啲啊！不過如果講到麵咧，我仲中意嗰種圓嗰種，嗱呢種都唔差，嗰種都中意。嗰條爽口啲，嗰條話爽口啲。嗰間我哋食咗90蚊。係，先頭我哋有考慮過，如果真係冇得食就食牛火鍋。咁但係咧，其實喺廣州啲牛火鍋咧，即係雖然梗係冇呢度好啦，唔使問嘅，但係其實差距咧唔係大到咁凄涼嘅嚇。但係呢度咧價錢再合理啲，廣州就唔係太合理。但係好似呢啲咧，幾乎揾唔到喺廣州。呢度算坐得幾舒服，同埋咧嗱面前呢兩位美女啊，都係本地人嚟嘅。包括琴晚我哋去食嗰個蠔餅啊，蠔烙嗰度啊，即係今次見唔到啦。上次就係聽見有講潮汕話嘅人喺度食緊，同琴日西馬路差唔多咧。呢條街都係好多美食嘅，有老鵝啦，呢度咧又有潮汕美食，即係嗰啲又係老鵝啊，生腌蝦啊嗰啲咯，幾靚啊，係啊！啊，早知話喺度叫一個炒粿條，炒粿條係嘛？生腌唔食啊，不過又冇魚飯啊。冇咯，睇唔到有魚飯真係好難揾嘅喎。呢度好多咧都會寫住觀塘老牌咁嘅噃。而家11點半梗係未有人，加之今日工作日未啊，過2日啦，全部都係人嚟嘅。有個民宿添，幾錢咧嚇？好啦，你估下幾錢？都唔平啊，240蚊啊！啊，240蚊，我唔知人哋裏邊係有幾闊落幾靚，或者裏邊好靚咧，知唔差。樓下就有呢個魚生食啦。你住嗰個要咁多優惠先350啫喎，平時500太離譜啦。度仲有鴨母蓮田湯啊，即係好似啲廈門美食咁啊，福建美食。呢度一直往右轉咧，其實就可以去得到西馬路嗰個方向㗎啦。咁成條路圍住成個旅遊區咁嘅。飽飽我哋又揾啲公園行下，行完咁揸車去下一個景點。其實我哋嚟潮州遊玩咧，幾乎所有都係圍繞呢個古城就得㗎啦。而家我哋喺呢度，牌坊街，琴日咪喺呢度咧，望過去廣濟橋，琴日咧呢個位置係咪？咁啊，然之後大概開完市咧食嗰個蠔烙，大概就係呢個位置，大概嚇。整個遊玩嘅地方都喺晒呢度。呢度入去就許富馬府呢度入去啦。咁啊，簡單行一行啦嚇。票嘅咩？唔使嗱，自出自入噶嘛，直接入嘅。民國22年秋，勁喎！虹橋飽嚟呢度曬下出下曬下太陽出下汗，咁就有益身心，食幾多都唔怕噶嘛。有好多觀眾咧成日問我哋：哇，你食咁多點解唔會肥到好似嗰個同埋嗰個咁嘅咧嚇？成日行啊嘛。但係第一，我哋其實食得唔多。第二，我哋係行好多，譬如好似琴晚咁，行幾多路？大家諗下，我哋圍咗度兜咗個圈，一去一戶。我哋呢啲食真係食嘅大佬，睇住食啊！即係想食就食，唔會話夾硬為咗大家睇得開心，我就食多啲，冇啲咁嘅事。同埋咧，我有揸車嚟噶嘛。我哋都食剩，我哋有時候食剩，因為食過咧都係我哋2個食嘅啫嘛。咁兩公婆冇所謂啦，食剩攞翻去，而且仲會加熱嘅，咁冇問題嘅嚇。呢個木棉嚟嘅喎，係嘛？哦，呢度就蛙艇仔啦，都多人蛙艇仔嘅喎，遊客啊。嚟到呢度咧，舊城市啊，睇樹木咧就多啊。呢度有一棵，哇，生到上邊咧都有埋呢啲係咪叫草啊嚇？我都唔識講啊。呢個叫做寄生嘅咩嚟㗎？呢啲叫做呢個叫葫蘆山摩崖石刻係嘛？榕樹130年。呢個係1985年立碑嚟嘅，有潮州話嘅廣播提醒當地
居民啊喺度要注意尊事敬的市項，民和广普大游客通話。们，欢迎来到西生活垃圾分类馆，让我们养成从我们圍住咗唔俾入啊！ 50蚊半小時餐艇仔。乜嘢啊？50蚊半小時啊？哇，貴啲喎，好似係嘛？不過睇啲風景唔同嘅，好舒服喺呢度。其實今日好熱㗎，因為打風啊。但係咧，因為呢度樹木夠多，好涼爽。翻新中，遲啲咧，遲啲會靚㗎啦。遲啲整好就呢個叫咩樓啊？呢個叫鹹碧樓啊，應該係叫做。我哋廣州最重要嘅珠江啊，甚至乎叫母親河添。咁喺潮州呢度最重要嘅，梗唔係啦，叫韓江。哦，韓江。河㗎，佢讀唔到個韓江。哇！咁應該係紀念韓愈吧嚇，咪紀念韓愈啊唔知啊，但係咧韓江咧同埋珠江係有少少唔同㗎。咁啊，珠江咧就係廣東省內最長、最水流嘅最長嘅江啊。韓江咧就排第二。咁但係咧珠江咧發源咧係喺西邊一路往珠江三角流過嚟嘅。咁但係韓江咧其實就係喺梅州嗰邊一路流過嚟，潮州呢度嘅。咧有江流過嘅城市咧，都係好偉大嘅。咁啊，包括呢度咧又會有好多旅遊資源啦，類似廣州咁。包括琴日我哋去，但係一路我都去唔到嘅廣濟橋咧，其實都係穿過韓江。廣濟橋係咩咧？大家可能唔知啊。我都講一下啦。佢其實喺夜晚咧，佢就會將嗰條橋分翻開，用幾條船嚟搭起身嘅。咁你行過嗰條橋過對面江嘅時候咧，穿過韓江咧，其實你就行過幾條船搭出嚟嘅橋，就係咁啦。咁咧要俾20蚊一位。我記得咧係可以過去，跟住唔出閘啊，再翻轉頭，即係行2次咁樣嘅咯。就應該仲有韓文公祠喺前邊嘅，希望我冇搞錯啦嚇。茶座添啊，不過收咗公路，地下仲有好多麻石喺大灣區啊，唔係廣東省，唔好講大灣區。見到有咁多麻石嘅廣州啦、潮州啦，仲有咩？都係啲古舊嘅城市，應該佛山都有啲。我去飲飲食食咧，都仲講得過，跟我去遊玩咧，真係死得啦！韓文公祠唔喺呢度㗎，搞錯咗。咁大家嚟之前咧，即係記住，即係要搞清楚啲地理，因為對於食嘅咧，我哋都仲有啲追求啊！不如好似先頭咁，我哋想食魚飯咧，老婆咧一路而家仲喺度講緊嘅。哎呀，好遺憾啊，食唔到啊咁。但係對於啲景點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只係一個第一都想睇下，第二個咧都係食飽燒下食咁嘅地方嚟嘅啫。咁啊，梗係揾啲有意啲嘅去睇下咁咯。呢個叫韓庭，但係封住咗塔方，因為上嗰啲度可以上山嘅，冇辦法啦嚇。就有呢啲啊，上邊生晒青苔。汕頭唔多，潮州多。揭陽一般，潮州多。隨便一路行，就見到有啲古寺啊，咩好舊嗰啲，裏面仲住人㗎。琴日我哋咪經過一個咯，度仲有個佛門聖地添。呢條古橋行唔行到㗎？石橋嚟㗎喎，好多都係古喎，全部嗱，只有中間有極少量翻新過咯，真係古橋嚟㗎。但係廣州嗰啲因為起地鐵拆咗好多嘅，舊嘅廣州就係咁咯，冇咁舊，有不過拆咗。下邊又仲有好多魚遊嚟遊去添。呢邊又係水嚟嘅，一路圍住，咁喺呢邊過得到嚟嘅。樹徑啊，要攞一啲木嚟支撐住佢，如果唔係就會冧咯。
為始終南方城市啊嘛，會打颱風，一打颱風有啲嘢好難講噶嘛。就喺呢個管理處旁邊，成個錦鯉池呢邊咧就係公園。潮州呢段時間同上次嚟感覺一樣，有好多嘢都係更深刻。上次嚟咧，因為唔係開自己部車啊，所以咧唔敢喺市區開車。今次係夠膽啦，但係呢個體驗咧同上次係一樣嘅。嗰條馬路係好精彩嘅，哇！根本你係冇辦法想像得到所有嘅狀況，只有一個地方係比呢度更惡劣，但係嗰度冇咁多人，就係揭陽啦。揭陽咧係仲亂仲凄涼嘅嚇，明明嗰條路佢可以逆行啊，呢個唔喺度講。咁呢一度咧就係因為佢大家喺鏡頭都見到啦，喺路嘅右邊咧，佢係設置咗好多嘅停車位，市政停車位，包括我哋先頭停嗰度啦。咁咧導致到一啲，因為當地係俾開摩托車㗎，咁啊加埋摩托車、電動自行車混合埋一齊，一條3車道甚至乎4車道嘅路咧，就會出現咩情況咧？最右邊停咗車，咁啊冇咗條車道。咁其實應該係要俾嗰啲電動自行車或者摩托車啊行最右邊噶嘛，你小車係往最右邊行噶啦。最尾嘅結果咧就係大車4個轆挨住最左邊行，只咁，又或者偶爾喺中間，因為你要 cut 線轉右噶嘛，行中間。哇！我今朝出去兜咗一轉，睇過真係好恐怖，即係嗰啲人咧係完全唔理你，隻眼係唔睇嘅。係睇咩啫？睇有咩咁好睇啫？又唔係未睇過嗰種，哇！好刺激。不過只能係一種咩狀況咧？就係慢慢開，唔好急，咁就係啦。千祈要慢慢開。比起舊城區嗰邊咧，呢邊就安靜得多啦。佢冇乜人嘅嚇。中午又食飽啦，而家咁啊！而家我哋咧就去大亞灣。咁啊，疫情嘅時候咧，我哋去過一次大亞灣嘅。當時嘅體驗係好好嘅嚇，唔知而家點啊？但係當時去到咧就冇人嘅。而家嗰啲蟹好鬼好食。但係啲嘢就好好食。爆晒肉。係啊，不過因為可能疫情加啦，唔知而家係點啦嚇。差唔多。應該唔爭好遠啦，係嘛？咁我哋咧就揸車去大亞灣，咁喺呢度去咧大概係3個半鐘頭。咁啊，我琴晚已經好簡單咁睇過攻略㗎啦。咁咧住嘅酒店咧都係民宿，大概都係150蚊左右嚇。咁啊住得民宿梗係要望海㗎啦，係咪先？至於邊間咧，我哋上車再睇嚇。冇椰子啊，路都係我哋開始睇。即係去翻啲近嗰啲中心區域嗰啲有冇啊？呢個係泡泡海灘咯，係咯，就遠啲。唔係啊，呢度霞涌村就係食海鮮嗰度嚟㗎啦。係咯。黃金海岸。黃金海岸又要開車去㗎嘛？黃金海岸又要幾公里啫嘛，幾分鐘啫嘛。唔係啊，佢呢度就係嗱，我講我睇呢個啫嚇。嗱，呢個佢話一落下邊就係海灘嗰個。係咩？即係可以有免費海灘。睇下先嚇嗱，下樓即沙灘，佢呢度咁寫嘅咋嚇。點樣為下樓即沙灘咧？似我哋嗰日咁樣已經得咯，嗬。睇下啲相。睇啲相。因為價錢其實就冇問題嘅啦，已經。價錢係150蚊啫嘛。房間就咁嘅，180度。仲好過嗰日嗰個添，嗱有冰箱就唔係嗰種急凍啦咁樣嘅，都可以嘅。下邊呢個就海灘，去咯，就呢個啦，好唔好啊？唔好理佢啦，唔好理佢啦，唔係你先揀住呢個先，然之後咧係你唔好訂住，冇錯啦，因為嗰度成條海灘都係嘅，使乜急啫？係嘛？去到你買間都得嗰啲啊？係啊，你肯賣即刻有 cash 即刻嚟都得㗎。即刻啊，俾間你。係啊。通常我哋係咁嘅，我哋會先揀咗一個地方先，咁咧入到地圖睇，嗱下樓即是海景很漂亮啊嚇，有唔同嘅 app 嚟睇過得唔得？咁而且咧佢服務區一落嚟就係啦嚇，係咯，呢個係可以一試3小時14分，咁啊睇下行邊條高速啦，行一條直線嘅沈海，唔行沈海，行沈海遠啊，呢條啦梗係，勇冠係嘛，行條近嘅，係啊，好。冇問題，咁我就出發啦，好唔好啊？你離開
潮州啊，成日講汕頭啊，我哋兩個真係傻嘅。值得再嚟一次嘅。咁大家有機會嚟呢度玩下啦嚇。誒，個先頭魚飯未食夠，係遺憾，呢度有小因為遺憾。要今晚先有。嗯，仲有咧，其實去到琴日嗰個揭陽啊，晚黑嗰啲宵夜大排檔，仲刺激筍到咩咁啊！炭烤牛肉，冇計啊，因為佢哋潮汕喜歡夜晚黑先至係尋咯，覓美食佢。哋夜生活豐富啊！我哋又不是太喜歡夜晚黑拍攝嘅，係咁啦嚇。好，下集見，拜拜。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3個鐘頭車。潮州美食城歡迎，加油站，仲有加油站，我哋去到嗰度先㗎。據說嗰度嘅油好靚，唔知係咪？哦，咁同埋之前我嚟過呢有食花區邊，好似呢邊有個牛火鍋都唔錯，不過好遠喎呢度係啊，好離市中心。遠啊，所以要打車。呢個叫火車站啊，係啊，潮州站係咪高鐵站咧？我哋上次一個應該潮汕站係嘛？哦，呢個潮州站啊，潮州站，係啊，潮州火車站。哦咁啊火車站啦。哦，就唔係高鐵站啦。高鐵站嗰個高鐵站啊，離呢度遠啲。遠啊！我哋上次去嗰度咧，一出到嚟個高鐵站咧，好荒蕪嘅都。嗰個叫潮汕站，唔好搞錯。即係潮州同汕頭中心嘅嗰個站，可能就係呢度就係潮州站。嗱，呢一度個起點嗰度就係嗰個潮州站啊。你喺隔離嗰個就係港際橋啦。即係潮州站咧就更加之近市中心嘅，跟住潮汕站咧，哇喺仲要26分鐘啊，16公里，高鐵㗎，係火車㗎咋。潮汕站係潮汕站啊，潮汕站即係高鐵站啊，仲遠啲㗎。潮汕站應該係更加之近汕頭啊，更南面啲，所以咧嚟到都要搞清楚潮州、潮汕、汕頭。揭陽雖然都話叫潮汕地區啊，其實都係唔同嘅，連嗰啲火車站都要搞清楚啊！因為汕頭又有汕頭站，潮汕又有潮汕站，潮州有潮州站，火車站都三個。